Hello， 大家好。今日我又嚟到中山火炬嚇，呢個盤咧就係德寶如高啊。嗱，德寶如高咧呢個五一假期咧就係真正嘅一個大動作啊嚇。依家德寶如高嘅價錢咧就同嗰個博愛利嘅價錢係差唔多嚇，相差咧呢邊比嗰度咧就貴幾萬，之前係貴幾多啊？差唔多貴20萬，所以咧價錢係相差好多。好似德寶如高咧，佢嘅位置咧都好過博愛七路嚇，好似博愛利、澳豐天頤、最豪裕，因為呢度去星河 Coco 行路15分鐘，慢嘅人咧慢慢行就20分鐘到。去嗰個富日城咧都係呢度近，咁博愛七路咧就一定要搭車啦。咁我哋呢個五一假期呢個盤咧就回贈4萬嚇，直接你錄定嘅時候就即時可以回贈。不過依家呢個德寶如高嗰啲特價燈位都係只有幾套嘅啫嚇，都係啲貨尾啊。呢個第7座咧賣咗好耐啊，因為以後咧德寶如高唔會再有呢個128同埋110平方嘅一個棟數啊，前邊嗰啲已經賣晒啊。咁再到呢度咧，呢啲咧全部都係嗰啲大積嘅單位，187啊嚇，或者係嗰個117嘅兩房啊，係嗰啲單位啦，樓王單位啊，嗰啲單價貴。咁細積嘅就冇睇我哋自己，我哋今日咧就行下呢個德寶如高嘅一個花園嚇，同博愛利咧雖然咧佢嘅設計咧係差唔多設計園林設計樹種設計係嘛係差唔多，但係咧小區嘅一個規模咧係零舍唔同嘅，因為德寶如高佢中間咧係個別墅嘅設計，所以佢嘅一個密度咧係好低嘅嚇。點解佢呢幾座咧，全部都係啲大積嘅單位，因為佢前邊係別墅別墅咧就係你最高咧就係4層，咁基本上呢度3樓以上咧，佢嘅景觀視野就好好嘅呢邊咧就好好嘅。你睇下德寶如高啲清潔阿姨，佢入邊咧好多清潔阿姨啊，你睇下呢度其實呢邊咧佢已經交付咗嘅。成個屋苑咧就比較乾淨啲好乾淨嘅嗱，呢度係佢嘅一個1樓嘅大堂9座嘅一個大堂全部都係用呢個人面識別嘅呢度係佢嘅一個架空層擺啲台凳凳好睇啲咯現代化啲。你睇下，我覺得呢個小區嘅一個管理係比較好嘅呢個係擺啲兒童嗰啲嘢但呢個係木，呢個木咧係真實嘅真實嘅，用嘅料係 OK 嘅都係擺啲台凳凳。呢兩座咧佢係串通嘅，所以一落雨嘅時候你就喺淋雨到咗呢個10座10座都可以喺嗰度過去呢個德寶如高咧佢就有東門、西門、北門、南門，所以咧你唔一定要行嗰個售樓部嗰個門佢有好多門可以行，所以有啲朋友你中意跑步嘅人咧，我覺得喺呢個德寶如高呢度跑一轉咧已經有差唔多2公里嘅。我哋一般嘅運動咧，你40分鐘40分鐘跑5公里咧，你嘅運動量已經足夠嘅睇下呢啲園林，因為咧佢出邊咧係嗰啲寫字樓所以我哋呢度咧就唔嘈嘅咁就好安靜啦。呢個就係德寶如高嘅一個大堂設計，仲有佢嘅一個園林設計。咁我哋依家咧就去睇幾套今次五一做出嚟嘅一個特價單位。7樓，我覺得7樓係最好嘅，單價11500，再加我哋回贈4萬，平好多我哋依家上去睇嗰啲實景咁有興趣嘅朋友就真係要嗱聲我依家咧就喺呢個德寶如高嘅一個7樓7樓2梯4伙嘅。咁德寶如高咧就係128，仲有呢個110平方嘅5一嘅假期又調低咗呢個價錢。發展商嘅意思咧就要將呢個7座咧全部清晒清洗盤。再睇下前邊呢2伙咧703、704、703、04咧，佢係110平方嘅110平方嘅佢都有做呢個特價，但係12000幾我哋先睇下呢一套7樓嘅一個單位。7樓嘅單位咧，依家價錢係幾多咧？總價係1486000，
單價咧係11500啊，就係呢個單位。嗱，睇下啲實景啊，睇下啲實景。一入嚟咧就有一個入花園嚇，呢套單位咧128平方，然之後睇呢個寫字樓嘅嚇。到時呢埲牆嚇，呢埲牆你係可以 book 咗佢嘅，你係可以 book 咗佢嘅。咁再入嚟，到時你 book 咗嗰道牆咧，呢個餐廳咧就好大㗎。我相信嚇，你哋睇過博愛利啊，睇過德寶怡高嘅嗰個示範單位，你可以作為參考嚇。右手邊呢度咧，右手邊呢度咧，呢個係廚房嚟嘅嚇。其實你 book 唔 book 呢個牆都得。我認為128嘅呢個廚房已經夠大嚇，有啲人唔 book 嘅，有啲人咧就需要呢個生活露台嘅嚇。呢個係生活露台，打開咧就南北通透，你可以擺啲雜物嚇。呢個生活露台。咁我哋再過嚟啊，呢度係餐廳嘅位置啊，呢度係餐廳嘅位置。咁主露台睇出去咧就係寫字樓嚟嘅。嗱，呢邊係寫字樓係咪？一出嚟，嗱呢個視野就比較開闊啲。咁再講一次嚇，呢個單位嚇7樓咧，總價咧係1486000，單價咧係11555嚇。呢個係發展商嘅一個底價嚟嘅嚇。因為依家都係啲尾貨嚇，我哋直接報呢個可以成交嘅價錢。咁呢個單位咧，我哋回贈4萬，最終嘅一個總價咧就係1446000。呢個價錢咧同嗰個博愛利差唔多嚇。呢個係廁所嚇，呢個係廁所，感覺下。咁呢邊咧，德寶怡高咧，呢幾埲牆都可以 book 嘅嚇，所以咧佢可改造性咧係比較大嘅嚇。買德寶怡高啊，或者係買呢個博愛利嘅人咧，佢就中意自己裝修，或者係有能力有呢個時間去裝修嘅嚇。嚟睇下啲外景，啲外街嘅嗰個位置。我哋依家睇嘅全部都係實體樓嚟㗎嚇。德寶怡高嘅一個質素咧係唔錯嘅嚇。德寶怡高嘅質素唔錯嚇。呢兩個房係朝北嘅。咁128平方嚇，3個大房，仲有一個主人房嚇。呢邊仲有一個主人房。嗱，喺大陸買樓咧，5億嘅假期咧，我哋呢個大陸5億嘅假期咧，有5日大息嚟嘅，所以發展商咧依家咧都比較呢個活動咧都比較有力啲嚇，力度咧非常大嚇。所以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 WhatsApp 微信我過嚟現場睇下呢套單位的確係好平嘅，或者你依家睇緊呢個博愛利嘅，我認為德寶怡高咧係好過博愛利，好過睇多小區園林啊，仲有呢個去嗰個星河 Coco 或者富日直嘅雙興啊，呢度勉強行路咧，你快啲啊，可能15分鐘，慢啲咧20分鐘嚇。嗰度博愛利或者澳豐天日就行唔到路嘅嚇，不過呢度需要自己裝修。咁我哋再去睇一套110平方嚇，仲有一套128嘅128嘅。其實呢套單位128都有一套5樓，都係平幾萬。我覺得呢度7樓好啲。咁我哋依家再去睇一套12樓嘅110平方嘅。我依家咧就喺呢個德寶怡高12樓嚇，我哋呢套12樓咧。就係110平方嘅，你睇下呢套128已經係有人入住，我又要裝修咗好耐嘅，已經全部入住咗嘅。呢邊如果你要呢個朝南嘅單位，110平方嘅12樓1204，總價咧係139萬，發展商嘅底價1396000，咁單價咧係12600，入嚟咧就係一個餐廳嘅位置啦。呢邊係個廚房嘅位置嚇，呢邊係個廚房仲有個生活露台嘅，呢邊仲有個生活露台，嚟感覺下。咁好似呢個181嘅，佢有咩樓層咧？有一套5樓，一套7樓，有一套12樓、14樓嚇，呢啲都係全部都可以做呢個特價單位。反正咧，佢嘅總價咧就係130萬到139萬之間，依家都係12000幾，好似呢套咧就係12600嚇。嚟睇下呢個景觀先。玻璃咧全部都係啲雙層嘅隔音玻璃嚟嘅嚇。然之後睇呢個別墅區，
睇別墅區嚇，睇別墅區呢邊就係朝南嘅嚇，朝南嘅。咁呢度咧，右手邊呢邊咧就可以睇到小區園林啦，隔離咧就係另外一個小區廣聯百象。咁我哋再過嚟睇下入邊啲房。依家報嘅價都係發展商嘅底價嚟㗎嚇，所以唔會套路嘅嚇，冇咩套路嘅。依家咧我哋賣樓咧就直接啲嚇，唔會話我哋再去申請啦，總監嘅折扣啊，咩折扣啊，咩鬼死折扣啊嚇，喺嗰度做戲嚇，唔做戲嘅，唔使做戲嘅嚇。任何嘅依家賣樓咧就直接嚇，明白簡單啲，你可以買就買，你唔可以買就唔買，係嘛？冇所謂嘅。我哋好簡單嘅嚇，反正因為依家發展商嘅底價咧，全部都係啲總部定價嚟嘅，所以咧有啲經紀話哇，同我嚟睇咧可以額外申請幾多折扣嚇，嗰啲都係呃人嘅，嗰啲都係包裝嚟嘅嚇。嗱，呢度仲有個廁所嚟，所以我哋就透明啲嚇，直接做到呢個市場透明嚇。我都希望我哋有啲同學嚇。可以咁樣做，唔使喺嗰度演戲。你哋唔覺得好攰咩？嚟呢個標籤係可以 book 到嘅嚇。再講一次嚇，呢個係1204，佢嘅總價咧就係1396000。咁再加上我哋回贈咧，等於你嘅一個成交總價咧就係1356000。1356000係幾錢咧？嗱，單價咧係12300嚇，德寶如高。同博愛里嘅價錢差唔多啦，你話要揀邊度咧？咁我哋仲有一套，依家仲有一套128嘅17樓嚇，我哋去睇下實景，因為睇下嗰啲高樓層。我依家呢度咧樓層咧就係17樓，17樓呢度咧佢咧就係東邊位嚟嘅嚇，呢邊係東邊位，啱啱嗰度7樓咧就係嗰個西邊位，係咪？咁呢度咧樓層都高啲，所以佢嘅一個總價咧都高啲。發展商嘅一個底價咧1656000，單價咧係12900。嗱，我哋呢個單位一樣係回贈4萬，回贈4萬嚇，呢啲都可以 book 到嚇。不過佢嘅一個景觀係唔同嘅嚇，景觀係唔同嘅。你可以對比下，嚟對比下嚇，睇寫字樓。呢個德寶如高咧，佢嘅採光都唔錯嘅嚇。咁好明顯嘅就係17樓咧，佢樓層始終都係高啲，所以咧佢嘅採光稍微會好少少嚇。不過相差唔大，我覺得嚇。呢度仲有個深露台最好嘅景觀視野就係呢個位置啊，睇呢個別墅景啊，呢別墅景永久嘅一個景觀嚟嘅永久嘅景觀嚇。咁我哋再過嚟嚇，嗱呢邊係餐廳嘅位置，最主要咧我哋係睇呢個實景係，好多人咧就冇睇過呢個實體樓係咪？因為戶型係一樣嘅嚇，我哋睇翻呢個實景嚇，睇翻呢個實景，嗱正對面咧好似呢個單位嚇，呢度就係富日城，呢度係星河 Coco， 所以我哋喺呢個樓盤行過去咧。快嘅人咧就15分鐘，慢嘅係20分鐘。我自己都經常行嘅。嗱呢度紅咗一品啦，呢邊呢個位置咧，就係中山站啦嚇。呢邊咧嗱啲寫字樓係好似萬科嘅總部啊、日立嘅總部啊，基本上都喺呢度啊，都喺呢度啊。嗱呢個景觀視野就好啲，咁佢嘅單價咧總價單價就貴啲，係嘛？咁好似呢個東邊位咧，呢度啊冇牆，如果係西邊位嚇。你睇翻呢度啊，嗱呢度冇牆啦。如果係西邊位咧，佢呢度係有道牆嘅，少少牆嘅。嗱呢度有條梁喺呢度，就係呢個差別嚇，就係呢個差別。咁我哋再睇下入邊啲房嘅一個感覺，啲大細咧係差唔多嘅。呢個係廁所，兩個廁所係一樣嘅嚇。呢邊嗱高樓層咧，佢嘅採光咧係好少少嘅，呢邊好少少。飄窗佢嘅飄窗全部都可以 book 到，飄窗全部都可以 book 到。咁再睇過嚟，嗱呢度呢間房啊大啲嚇，呢間房
睇翻嗰個視野，嗰個視野俾大家睇下先。嗱，依家5一呢個大陸嘅一個大假期咧嘅活動力度的確係大咗少少比平時大咗好多始終都係大陸啲大假期5日嘅假期同國慶節係一樣嘅。嗱，呢邊咧就係嗰個潮南睇小區園林嘅嗰個景觀OK 嘅。我覺得咧你如果依家睇緊呢個允怡最豪園博愛里特別係睇緊呢個博愛里因為兩個盤德寶怡高同埋呢個博愛里都需要自己裝修，所以咧兩個盤價錢差唔多嘅情況下，一定係德寶怡高好啲嘅小區園林仲有呢個位置呢度都方便啲呢度出邊已經有好多商家㗎，呢個就係德寶怡高。如果大家對於呢個德寶怡高有興趣，或者你想睇嘅快脆脆因為特價單位就幾套嘅，發展商想將呢個7棟全部清晒，因為其他嘅一個質素以後都係啲大單位嚟嘅以後都係嗰啲樓王單位，所以呢個細質素嘅就冇啦咁有興趣就可以聯絡我 WhatsApp 或者微信聯絡我哋現場睇下買邊套睇邊套，好嘛？睇實體攞 OK。如果大家中意嘅頻道，可以分享出去俾你朋友知道。拜拜。